各位老友記，大家好啊！歡迎返嚟我嘅頻道。今日介紹嘅係手工腐皮卷，好簡單嘅咋。材料有腐皮1塊、鯪魚肉3兩左右、免治豬肉4兩、白胡椒粉少少、生粉少少。菜咧可以選木耳、椰菜或者鮮冬菇或者其他爽口嘅菜都得㗎。我哋而家就處理咗啲餡料先。首先醃咗啲免治豬肉同埋鯪魚肉，我哋將佢攪勻。然後加少少鹽，撈勻佢，落少少胡椒粉，辟一辟啲腥味，撈勻佢，撈勻之後我哋醃佢15分鐘左右。好，而家我哋拎啲腐皮出嚟，要剪一剪佢。一塊腐皮好大塊嘅，我哋將佢折成1/4。首先攤開佢，然後對折，再對折，就變成1/4啦。然後我哋喺中間度切開佢。我哋喺中間度再切開佢，再切。今次我哋只係會用半塊嘅啫，然後將啲腐皮加啲水浸軟佢，容易包啲。我哋而家準備餡料，將佢切開一行行，一陣間包嘅時候就容易啲。所以我就會用個碟裝住攤平佢，咁就分得勻啲嘛。我哋開始包啦。第一塊浸耐咗，有少少穿，唔緊要，我哋試下先。我哋攞一個餡料出嚟，用羹就容易啲啦。係啦，擺喺中間度，加上我哋嘅木耳絲同埋椰菜絲。一開始冇咁貪心，然後將底蓋上中間度，上邊蓋上中間度，由左邊冚上去，再捲，慢慢捲。呢個就係穿咗個漿嚟嘅，所以就漏咗啲餡出嚟，唔緊要，我哋都可以食嘅。我哋揾個有窿嘅碟裝住佢先啦。我哋試第二塊，一樣咁做法啦。將餡料擺上中間度，然後加入椰菜，加入木耳絲。由下邊冚上去，上面冚返落嚟，再由左邊覆上去，再捲，慢慢捲實得嘅。我哋輕力啲，成功啦！我哋做埋其他嗰幾塊先。我哋最後示範多一次。好，我哋而家開火蒸8至10分鐘，睇下啲豬肉餡有幾厚啦。如果薄啲嘅，可以再蒸少啲時間嘅。
記得開大火啊！好，我哋冚角。好，蒸咗8至10分鐘，我哋睇下先。應該熟晒啦。我哋拎佢出嚟，小心熱啦。好，我哋而家準備個芡汁。我哋需要蠔油2湯匙、生抽少許、生粉少許同埋少少水。如果想食甜少少嘅，可以加糖。加埋芝麻油都會香啲嘅。少少生粉，係啊，加少少水，跟住就可以撈勻佢啦。我哋開個細火煮個芡汁，唔好咁大啊，如果咁好易燶㗎。你睇開始滾啦，我哋要推開佢。好，完成啦，個汁都。淋埋啲汁就可以開始食啦。希望你會鍾意我今日介紹嘅簡易腐皮卷啦。鍾意呢條片記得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，多謝你啊！我哋下次見啦，拜拜。